哇！今日好開心啊，嚟同我哋一個好朋友一齊收樓。咦？見到 JY 咯喎！係啊，順便睇風水啊，幫佢。好啊，喂，其實 JY 啊，可唔可以喺一個命盤裏面咧睇到我會唔會有買樓嘅跡象嘅咧？就唔使睇盤啦，你有錢咪買得咯。廢話，其實係可以嘅嗱，首先咧要注意一樣嘢，因為咧買樓係一件大事，咁所以我哋咧唔會睇本命盤，主要都會睇翻個大限盤，即係10年大運。咁你睇咗呢個之外咧，就會記得好多人買樓咧就唔會一筆過，咁一定係用 mortgage，所以咧我哋會見到咧佢哋嘅財帛宮同福德宮呢條線上面咧好多煞星，咁就代表有破財嘅跡象。咁同時間都要觀察埋子女宮同田宅宮呢條線，因為咧買樓多數都要自己攞 deposit，即係攞副首期出嚟啦。咁所以咧，你都會見到子田線上邊咧係會有煞星嘅。咁除咗煞星之外，你會見到田宅宮，尤其是田宅宮，你係會見到化祿。咩係化祿啊？即係多咗啲嘢出嚟。咁如果你嘅大運入邊田宅宮化祿咧，代表你好有機會咧就會做業主㗎啦。咁有可能啲人話：喂，我化祿覺得化權啊，咁得唔得？其實化權咧就代表你有一定多個陰間嘅。點解咧？係因為咧化權係主雙，即係2個以上。咁所以基本上你見到咁樣咧，都恭喜你啦，會第2次一齊做業主咁解咯。哇，好開心啊！喂，大家如果快啲想睇下自己有冇呢個做業主嘅命咧，咁就可以睇下自己個命盤啦。係啊，你應該好快㗎啦，我記得你個命盤係好快㗎。又寫玄學，活學活用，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啊 like 啊 ，share。comment。